幾個頭？大家前面有冇？下邊支燈嚟。多謝大家關心，多謝大家今日呢個時候嚟到我哋擔心我哋屋企人嘅事情。好不幸地，爸爸今晚離開咗我哋。喺一個好自然、好安詳嘅環境，雖然好突然咁離開咗，係一個所有屋企人、朋友同埋喺呢個世界嘅一個遺憾。我好希望大家都會好尊重我爸爸嘅最後一程。我明白你哋要工作，但係希望大家盡量可以以我哋屋企人為重，令到佢好順利咁樣離開我哋屋企。我哋屋企人好團結，盡量將所有嘅事情辦理得好妥當，亦都有爸爸咁多嘅好家人。身邊好多朋友，例如呢幾位爸爸好尊重嘅朋友，同埋屋企裏面或者海外所有好多好朋友嘅關心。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合作。唔該晒。安排。所有嘢都會係盡妥當，盡係一個我爸爸最中意嘅方法去安排㗎啦，樣樣都會好 OK。係啊，就希望大家合作。慢慢啦，等我哋。安全先，安全先，實影到㗎，你哋唔使驚，慢慢嚟。慢慢。唔好意思啊，做嘢。加熱下。我走啦。入咗你就冇得影㗎啦。唔該。